大家嚟到加拿大咧，都會重新有一個新嘅生活喎。咁咧，其實嚟到加拿大咧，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抉擇啦。究竟係買樓定係租樓咧？咁我相信咧，大家對呢樣嘢咧，都會有一個好大嘅疑惑嘅。咁唔使擔心喎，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分析下，究竟係買樓好啲啊，定係租樓好啲啦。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Novello Wealth 嘅理財頻道，我係 Kinson， 我係 Edmond。咁今日咧就非常之高興可以同大家以一個傾偈嘅形式去探討一下，到底租樓定係買樓呢一個問題咯。咁冇錯啦，買樓先定係租樓先好咧？咁其實咧呢樣嘢對我嚟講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大家移民嚟到加拿大嘅時候，都係想喺呢個地方裏邊建立自己新嘅生活嘅。所以今集 Novello Wealth 嘅和理 plan 咧，我哋就同大家深入咁探討一下，到底租樓同埋買樓嘅利與弊。以過來人嘅身份，我哋30幾年嘅經驗咧，去同大家講下有啲乜嘢要注意嘅地方，希望大家咧就可以做一個更加明智嘅決定啦。我哋今日開始之前咧，我係想多謝 Troll 去借出呢個場地俾我哋拍攝啦。咁我想介紹一下我哋 Novello Wealth 呢個 channel。Novello Wealth 咧其實係喺加拿大 BC 省列治文一個投資保險財富管理嘅經紀公司。我哋開呢個理財頻道，最主要目的係想提供一啲簡潔同埋專業嘅理財稅務知識俾大家。不論你係回流新移民，或者好似我哋移民咧咁多年嘅朋友咧，係可以提供到一個優質嘅理財生活，迎刃你加拿大嘅理財目標。如果你對呢類型嘅影片係有興趣嘅時候咧，我誠意邀請大家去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 channel 俾唔同嘅朋友，咁咧就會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鼓舞，亦都可以拍多啲好片俾大家。咁今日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去片。OK 嗱，其實我覺得咧租樓同買樓咧都冇話啱與錯嘅，咁我覺得就要視乎自己嘅情形嚟去定啦。嗱，如果譬如話今日我哋個目的就係話，如果係我究竟決定買樓定租樓咧？如果譬如話我想要睇一個樓市究竟話會唔會太高去買而唔賣嘅時候咧，咁我覺得永遠都 time 唔到嘅。但如果你話我今日想租樓個目的，如果就係話我唔係喎，我想住喺呢區睇下啱唔啱我，係咪方便適合我小朋友嘅時候咧，咁我就可能會建議租樓先喎。咁又或者有啲朋友可能係以前喺度住過，係回流翻嚟嘅時候咧，其實可能已經係熟路啦。咁佢哋已經可能係心目中有個地區佢哋想住嘅。咁喺嗰度其實已經一嚟到已經買咧，亦都唔係一件壞事。咁我亦都記得啦，即係之前你都同我講過，就係建議譬如話我要買一層樓之前咧，就去嗰個 area 嗰度去周圍兜下睇下嗰度嗰個環境係點樣樣。咁所以其實咧，就算過到嚟嘅時候，我哋未決定買邊度嘅時候咧，租住先。咁到我真係決定話睇下想去邊度住嘅時候咧，咁去嗰度嗰個 area 嗰度去 check out 下，咁都係一個好嘅應該要做嘅嘢嚟嘅。OK， 咁其實加拿大嚟講咧，樓宇係分咗幾類啦。第一類就係 apartment 啦，或者叫 high rise 啦，即係等於我哋見到一層可能10幾20層樓、30層樓高嘅石屎嘅樓宇啦。另外一種咧就係condo 啦 ，condo 咧通常都係3、4層樓高嘅，咁可能一梯裏邊有10零20戶咁樣啦。咁另外就係 townhouse 啦 ，townhouse 咧通常咧係1、2層高嘅啫。咁其實係可能大家都貼住大家嘅每一間屋嘅時候，咁或者有啲叫 detached 啦 ，detached 係一啲 individual， 即係一間即係獨立屋啦。咁好多時，譬如話，如果我哋開始去揀一啲唔同類型嘅屋類嘅時候咧，咁我哋要注意到嘅就係話，譬如話，如果我哋住一間 detached 嘅house 嘅時候咧，咁好多嘢要自己去負責晒啦。地稅各樣嘅嘢，咁亦都會相對嚟講係會多啲啦。咁同埋剪草啊、維修啊，咁我哋自己都係即係叫自負盈虧啦。但係有個好處就係亦都可以自己決定喎，係咪？即係我可以拖長佢提早做都可以自己決定啦。咁但係相對嚟講咧，如果譬如話係townhouse 啊、apartment 啊或者 condo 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有個嗰啲叫做法案委員會啦，就一個 strata 嘅team 啦。咁咧就佢哋咧就會做一啲決定咧，就係會話，譬如話我要維修屋頂啊，咁呢個咧就變相咗我哋身為一個住戶嘅時候咧，就冇咁大嘅話事權啦，咁就由呢一個嘅法案委員會咧，佢哋去決定啦。
租樓咧，咁通常就我哋要去簽一個叫做 tenancy agreement 啦。其實簽呢樣嘢咧，其實我會覺得係保障租嗰方同埋租俾你嗰方嘅，因為佢都會寫到明裏邊你可以做啲乜嘢啦，你嗰個租約嘅年期係幾耐啦，同埋係可以做啲乜嘢，譬如可唔可以養寵物啊，咁同埋亦都會寫埋你個按金啊、上期喺上面裏面嘅，咁對你嚟講都係一個保障嘅。咁通常咧，我哋通常去簽呢個樓宇嘅租約咧，係大概1年起啦，去開始啦，咁亦都係每年去 renew 嘅。咁其實咧，每年咧，個屋主咧去佢係可以係同你增加呢個租嘅。咁咧，但係咧佢租嗰個幅度咧，其實亦都係有個上限嘅。政府每年公佈亦都會有個上限喺裏邊嘅喎。同埋咧，如果你係肯俾錢嘅時候咧，個屋主咧其實簡單嚟講咧係唔可以踢你走嘅，除非屋主係要收翻間屋俾自己住或者親戚住咧，咁先至會有權係令到你離開咯。咁另外咧喺呢個 tenancy agreement 裏邊咧，除咗譬如話1年嘅 term 啊咁樣嘅時候咧，亦都會有啲叫 month to month，咁即係可以俾我哋個自由度大啲啦。我唔使話一定係鎖死咗1年咁樣啦，或者1年之後可以變咗做呢一個嘅 month to month 啦。咁同埋咧喺呢一個嘅 tenancy agreement 裏邊咧，亦都會希望佢清楚咁樣去説明，就係當如果譬如話呢個deposit 啊，即係如果譬如話我搬走嘅時候有啲咩損壞，佢嘅 deposit 係點樣去扣啊，點樣計數咧？咁希望呢樣嘢咧都可以喺呢度清楚咁去講啦。咁呢個咧亦都係點解就算我哋去租屋嘅時候咧，我哋都或者會想揾一個 agent 去幫我哋去揾一個適合我哋嘅即係租嘅地方啦。即係有時我哋譬如話可能上網自己會去揾得到啊，睇到價錢啊、地區啊各樣嘅嘢，但係其實有好多細節咧，我哋自己普通人都未必清楚，所以揾個 agent 咧都係有相當嘅得益喺嗰度嘅。咁頭先阿 Edmond 你講過，譬如話住 condo 啊、townhouse 嘅時候啊，亦都會有個業主立案法團啦，你每個月需要俾嗰個管理嘅費用啦。咁如果你租樓嘅時候咧，呢啲費用咧係完全會由個屋主去俾嘅，地稅咧亦都係屋主會去俾喎。咁所以咧呢啲費用咧你就唔需要俾啦。但係你喺裏邊嘅時住喺裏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建議你去買一個 tenants 嘅 insurance， 即係話住喺裏邊保障你自己物業啦。或者如果你今日喺屋企裏邊做啲咩損壞，影響到個大廈嘅時候咧，亦都有個保險係去保障到大家嘅。哇！有啲屋主咧仲會包埋 internet 啊、utility 啊、水電啊，咁都幾正喎，有啲都。咁呢樣嘢咧就要睇下你揾唔揾到一個咁樣嘅屋主啦。嗱，如果你去租樓嘅時候咧，一般嚟講咧都係唔需要去俾佣嘅經紀嘅，因為呢一部分咧就會同買樓一樣，係由個屋主去俾呢個佣金嗰個經紀嘅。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關於租樓嘅權益或者保障咧，其實你可以喺呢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睇咗條 link，又會有多啲資訊俾大家嘅喎。咁我哋買樓嘅時候，我哋要諗下我哋嘅預算啦、地區啦、升值潛力啦、或者mortgage 嘅壓力測試啦。咁我哋買樓之前咧，呢啲我哋都需要準備嘅喎。咁另外咧就係要諗下嘅，就係譬如話我哋諗住去住嗰個區嘅時候，嗰個區嘅治安到底好唔好啦？咁同埋咧佢嘅升值潛力咧，其實都可以自己做啲 research，睇下佢過去嗰個 area 升值嘅潛力係去到邊一度嘅。咁呢啲種種嘅因素咧，都係要考慮到嘅喎。咁咧，我哋喺上一個 video 個買樓攻略裏邊咧，亦都講過唔同嘅費用啦，亦都唔同嘅準備嘅嘢要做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上次嗰條片嘅喎。咁或者有啲人會問啦，即係佢如果自住嘅話，咁升唔升值緊唔緊要咧？呢一樣嘢其實都緊要嘅，因為咧，其實如果大家試諗下。如果係一個成長緊嘅家庭啦，慢慢會有小朋友會慢慢大，需要多啲嘅空間嘅時候咧，其實會想換樓嗰個慾望都係喺度嘅。咁如果層樓有升值嘅潛力嘅時候咧，換樓嘅機會咧亦都大咗嘅喎。咁同埋咧，我哋都會可以去留意一下啦。其實今日你想買呢層樓嗰個目的係乜嘢啦？我哋明白，如果你自住物業咧，個升值潛力，因為唔需要俾稅，買賣嘅時候係好緊要嘅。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哋簡單嚟講咧，喺BC 省啦、溫哥華啦，你喺市區嘅樓咧，方便咁就會升值，亦都會大啲啦。咁但係咧個生活質素咧又未必可能會咁好喎。但係如果有啲人話，我要住遠少少嘅，譬如話去到 Langley 啊或者 Chilliwack 嘅時候，
個升值潛力會細啲，但係比同樣嘅錢呢間屋係大啲，多啲花草樹木嘅時候咧，咁呢樣嘢咧我哋又唔可以用一個數字嚟去衡量同埋計算啦。咁我哋買新樓同埋舊樓嘅利弊，其實我哋覺得好簡單啦。咁新樓就全新啦，咁有啲人會中意啦，係咪？咁但係亦都新樓嘅時候個價錢會高啲啦，或者個管理費咧亦都會相對嚟講唔係咁平嘅。但係如果舊樓嘅時候咧，可能一般嚟講咧，佢哋個價錢會平啲，但係可能咧佢哋嘅維修上面嘅嘢多啲咧，咁亦都係可能你需要個 budget 要擺埋喺裏邊喎。咁樓花有咩好處咧？其實樓花其中嘅好處咧就係話你可以有一個時間去先收樓啦。譬如話今日買一個樓花，可能講係3年或者4年或者5年之後去收樓嘅。咁咧你嗰個 payment 咧其實可以慢慢攤長嚟去俾啦。咁通常譬如話一般嚟講，你今日話我決定想買個樓花㗎啦，咁可能第一次你係要俾10%，然後跟住分開幾次，每次係俾5%，直至收樓為止。咁其實咧，亦都可以咧幫到大家咧個預算係會好少少嘅喎。咁但係亦都買樓花有個唔好處係咩咧？我自己覺得就係話其實即係 so far 咁多年啦，而家加拿大買樓花咧都會比較難去準時去收到樓嘅，通常都會延遲嘅。咁其實相對嚟講咧，亦都會令到你哋咧會有失咗個預算喎買樓花嘅時候。咁如果真係要喺嗰陣時搬入去嘅話咧，就麻煩啦。咁我可能揾唔到地方住。咁啊，亦都咁講啦，即係如果新樓嚟講嘅時候咧，當然啦，即係佢嘅科技啊，可能嗰個嘅保安啊會好啲啦。咁但係咧，又因為佢新嘅關係，咁佢你可以自己設計嘅空間咧，亦都低咗啦，因為你唔會將佢走去入去改嗰啲嘢噶啦嘛。相反地嚟講咧，如果有啲樓齡嘅樓咧，舊啲嘅樓嘅時候咧，你入到去反而有啲嘢你可以自己改動，你可以自己中意整你自己中意嘅design 喺裏邊咯嚇。咁我覺得買現樓嘅好處咧，就係話你真係睇到嗰件貨物嗰個樓宇，你見到啲乜嘢就買啲乜嘢。咁我唔可以話樓花唔好嘅，咁但係你諗下，如果你買一層樓嘅時候，其實係 based on一個立體圖，或者係一張紙、一本書去買一層樓嘅時候咧，其實有時我哋嘅想像同現實咧都會係有少少差距嘅。咁所以如果買現樓嘅時候咧，就真係你見到啲乜嘢就買咗啲乜嘢啦。咁喺呢個保險嚟講嘅時候，即係譬如話頭先我哋講嘅townhouse 啊、condo 啊、apartment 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因為佢哋有啲嘢比較新啦，咁可能咧佢嗰個嘅保費相對嚟講未必有咁高，因為好多嘢譬如話 security 啊嗰樣嘢都好啲啦。咁又或者咧，譬如話我哋都有朋友啱啱搬咗去一個strata 嗰度嘅。咁咧，但係咧，佢因為過去近呢2年嘅時候有個 claim 啊，咁所以咧佢哋嘅保費相對嚟講係提高咗啦。咁又或者譬如話，如果我買一間有啲樓齡嘅屋嘅，咁裏邊啊，譬如話有啲屋頂啊、水管啊、或者牆中間嘅石棉啊咁嘅時候咧，咁其實咧買保險嚟講咧，相對嚟講係會貴啲嘅喎。咁同埋咧睇下，譬如你如果係買舊樓嘅時候，譬如 condo 啊或者townhouse 啦，咁會唔會佢咁啱係撞正一啲大嘅維修？譬如好似頭先你講話屋頂啊，或者圍欄啊，或者啲窗啊都要換嘅時候咧，咁其實可能你入去嘅時候咧就會要夾錢落去整啦。咁通常夾錢就可能你一筆過夾一嚿錢落去啦，或者係你個管理費裏邊去增加嘅。咁頭先你講過保險嗰樣嘢啦，其實大家都要明白咧，保險嗰個定義係點樣，個保費多與少咧，其實都係 based on 嗰個 claim 嘅。即係簡單嚟講，如果你保險你嗰個地方嘅 claim 越多嘅時候，你嗰個保費咪越貴咯。咁所以咧，亦都未必一定代表如果你層樓係舊嘅時候咧，你個保險費用係高嘅喎。咁其實都要睇下嗰層樓裏邊之前多唔多 claim 過啦。如果多 claim 過嘅時候咧，就算新樓嘅時候咧，你個保費都可以好高，甚至乎有啲保險公司唔保嘅時候咧，咁我哋都要諗下辦法點樣去將呢個保險可以保障到自己啦。嗱係啦，咁就係因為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喺度啦，咁所以好似我哋之前嗰集咁樣講咧，就係點解我哋揾一笪地方去買嘅時候咧，咁緊要去揾一個有信譽嘅一個地產經紀啦。咁佢咧呢啲地產經紀咧就可以幫我哋去揾到呢啲資料，去幫我哋留意啊，
到底會唔會有呢一個隱憂喺度咧？咁基本上咧，其實你買屋又好啦，你買 condo apartment 又好啦，基本上咧你所有嘅使費咧都係要自己俾嘅。譬如話地稅啦，你 internet 啦或者電費咧都係自己俾喎。咁其實咧唯一有少少唔同咧，就係同香港住 apartment 嘅分別咧，就係話呢度如果你住 apartment 咧，其實有機會咧佢啲冷暖氣啊、熱水啊、gas 咧，其實佢喺你個管理費裏邊已經包埋㗎啦。咁講到買樓或者租樓，其實喺邊度好咧？咁其實有好多因素我哋都要去考慮嘅，譬如話屋企如果有老人家嘅話，咁佢哋方唔方便上落，或者譬如話未來呢5年10年佢哋會唔會仲方便上落咧？咁呢個都好緊要啦。咁譬如話我哋如果係會考慮一啲condo 或者 apartment 嘅時候，咁會唔會譬如話嗰度有冇 lift 啦？或者係咪住一樓啦？或者如果譬如話我哋買屋嘅話，會唔會喺地下嗰層已經係有間房或者有間套房喺度啦？咁跟住如果譬如話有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要考慮下呢個校區咯，到底嗰個校區好唔好咧？治安又好唔好咧？我哋亦都可以譬如話有啲 research 可以做得到，譬如話佢嘅crime rate 係高定唔高啦。咁最後咧就係要睇睇啲譬如話醫療嘅設施啊，有冇醫院啊或者警署啊喺附近咁樣樣啦。咁我哋會即係睇晒好多唔同嘅因素喺度咯。咁同埋咧，好多時新移民啦或者回流嘅人士咧，未必即係有車牌啦。咁我哋會去考慮下嘅時候，住嘅地方會唔會交通方便啦？譬如話可以行到去食嘢啊、買餸啊，或者你返工係可以好近咁樣去坐車由 A 去到 B 呢個地方啦。咁亦都譬如可唔可以行到去社區中心啦？即係不論你係有老人家啦或者小朋友啦，咁其實呢啲嘅設施會唔會方便到我哋咧？其實都係好緊要。咁或者咧，有啲人會諗咧，就係索性我其實自己起過一間屋咁樣樣啦。咁呢個其實到底係一啲嚟咗好耐嘅人應該去做啊，定係一個新移民就可以去做嘅一個決定咧？嗱，咁其實咧呢一樣嘢咧冇人好多過我哋而家問阿 Kinson， 因為 Kinson 而家就起緊間屋啦。OK 嘅，其實點解即係我自己會即係決定起間屋咧？主要原因咧就係我自己喺而家呢間屋嘅地址裏邊係住咗10年啦。咁我其實係好中意呢個地區嘅。咁我知道咧，如果係裝修嘅時候咧，亦都係解決唔到呢咁內在嘅問題啦。咁我又唔想去搬去另外一個地方裏邊，因為其實我真係好中意而家住緊我個區嘅。不論我自己好似聽我講過啦，譬如話我自己要個工作返工啦，小朋友返學啦，去唔同嘅地方咧，我自己都好方便。咁其實如果我揾唔到個地方搬嘅時候咧，咁我同我哋屋企人商量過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話不如拆咗間屋嚟起個就最好啦。因為其實咧，可能你諗下就係一生人裏邊咧，其實都未必有好多機會係可以起到自己你心目中想要嘅屋啦，或者你個夢想嘅屋啦。咁其實如果你再講得遠啲嘅時候，你香港要自己起間屋咧，就真係比較困難少少。咁我覺得喺加拿大嘅時候，其實就俾咗呢一個好處，我哋可以試下做呢一樣嘢咯。咁頭先講咗好多咧，關於買樓同埋租樓要考慮嘅因素啦。咁但係不論買樓或者租樓都好咧，其實咧係需要咧去揾一個有專業資格嘅理財顧問咧去做一個完善嘅理財策劃嘅喎。即係好似其實我真係尋日咧就已經去幫一個 client 佢哋準備去買樓嘅時候咧，幫佢哋 rearrange 咗佢哋嘅錢咧，就幫佢哋慳翻成6萬幾蚊稅喎。咁真係幫得到佢哋嘅。咁其實我哋嘅角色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啲乜嘢咧？其實譬如話大家嚟咗唔係好耐嘅時間嘅時候，有好多嘢都未必會清楚唔理解啦。咁其實我哋咧就可以幫大家了解多啲，其實你係可以有嘅權益啦，係點樣可以俾你走少啲冤枉路喎。咁亦都咧，你回流嘅時候咧，可能你都會香港你買一層樓啦。咁又有筆錢嘅時候，咁究竟嚟到嘅時候係租樓好啊，定買樓好啊？咁其實我哋都應該可以俾到一個專業嘅分析俾你，話俾你聽，究竟你嚟緊係需要做啲乜嘢嘅喎。咁講到嚟呢度咧，如果你係即將計劃要過嚟加拿大嘅時候咧，咁我哋亦都未必話會建議個個人都可以去隔山買牛咁樣樣去買一層樓先嘅。咁或者咧，我哋會建議你哋咧去掃一掃我哋呢一個嘅二維碼咧，同我哋約一個單對單嘅諮詢，
去同我哋傾一傾，等我哋可以分享多啲我哋嘅經驗俾你去考慮啊。咁好啦，今日呢條片裏邊咧，我哋都講咗關於好多其實租樓或者買樓嘅好處定唔好處啦，同埋究竟係買 house 好啊、condo 好啊定係 apartment 好喎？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咧冇話啱與錯嘅，最緊要呢樣嘢係適唔適合你嘅啫。咁好啦，其實你有啲咩意見咧？其實歡迎喺下邊留言嘅喎。好啦，同埋提一提大家咧，其實我喺上個片裏面咧都會講過2023年嘅買樓攻略啦。咁其實你哋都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片嘅喎。咁好，臨走之前咧，其實我哋邀請大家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就會拍多啲好片俾大家啦。拜拜。